大家好，我係 Daisy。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玩呢個遊戲，手機上面嘅遊戲啦。咁同翻上次我玩嗰個廁所大冒險差唔多嘅，都係關於嗰類反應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嘅今次語無倫次咯，而家係呢個遊戲嘅名咧就叫一個都不能死啦。咁都係跑跑跳跳啊嗰啲咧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你睇咗覺得我好渣嘅你都可以download 然後玩㗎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挑戰我嗰個最佳成績啦。我最佳成績係唔知15.528秒，係咯。咁 OK 啦，咁可能我真係好渣嘅，緊唔緊要？咁我哋主要拍片都係咧，梗係挑戰我嗰個最高嘅成績去到邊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玩生存模式先，就係咁樣跳啊嗰啲咯，然後又落去啊，有條柱嗰啲係唔準撞落去嘅，撞落去又死啦嗰啲，即係佢咁樣設計。有時有啲遊戲咧係玩到你好火㗎，一個人係啦。每次我上親去咧係一定會撞到㗎。係啊，啱啱唔記得同你哋講咧，我最高成績係啦，最高成績係啦，啲廣告成日彈出嚟，係啦，15.528秒啦，係啦。OK 啦，都7點幾秒。我每次一講嘢我就會死啦。啲廣告真係好啲煩。真係好想發脾氣。我係習慣性去撳咗去中間啊！睇我啲片嗰啲人咧，一定覺得我好無聊，係咁喺度死。係咯，唔爭再講埋啦。咁我今日咧有個你每次一講嘢我就錯㗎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係有個同學生日啦，係啦，咁佢係11月19係啦。咁詳情咧，等我打完機我先同你哋講。每次講親嘢咧，我就會分散我注意力。又嚟。18秒，
18.407秒，哇！進步咗成3點，唔知啊，3點幾秒啦。咁梗係要向高發展啦。哦，啲廣告真係好煩。呀！做咩啊？拎機？咦？又撳錯咗。咦？啲廣告啊！好想發脾氣啊！優你呀！優你，咦？做咩？咩生存者啊？新的成就，最新嘅記錄啦。好啦，又多咗成2點幾，又係2點幾。咁好似開多咗一個啦，佢。咁我哋玩噩夢先咯。話多一個。其實我都試過玩嘅。喂，又撳錯掣。即係成日撳錯掣。真係要你呀！咦？啲廣告啊，已經撳咗3次啦，3次啦！成日喺度彈廣告，真係引夠你啊！做乜嘢啊？佢又成日拎機嘅，要你真係要你啊！真係唔好再彈出嚟啦！拎機啊嘛，我唔得閒啊，快啲啦！真係好想喐佢啊！喐你個死妖街！咁如果真係拎機嘅話呢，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啦，係啦。咁我仲想講呢係今日呢，我有個同學生日啦，今日係7月19號啦，係啊。咁記住佢又係7月19號啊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啦。
咁都拎咗啦，咁唔理佢啦，下次再玩生存嘅噩夢係啊，或者經典模式或者暴走模式等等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都